佢哋咧就係做一啲嘅 book 車嘅。3月15號要做啲乜嘢，4月15號做啲咩，由機場送到去邊度，咁佢 send 咗好多個 WhatsApp 俾佢嘅，佢就要需要人手啦 ，send 俾個同事就 forward 過去，咁佢就打完單之後咧 forward 翻俾佢個客戶啦，咁之後又將佢開埋單俾佢，咁佢面對好多呢啲反反覆覆嘅問題。咁首先第一個就係需要一個admin嘅同事啦，嗰度係一個成本啦。第二個客一來一回1-2日嘅時間，或者喺物流上面會面對係邊個司機去送呢批貨嘅。咁如果咁嘅情況裏面咧，咁我哋係幫佢設計咗一個嘅 WhatsApp AI 嘅 function 啦，配置埋一個 ERP 嘅開單系統，做埋個會計俾佢哋。經過 AI 秘書咧，幫佢做晒呢樣嘢㗎啦。當你5分鐘嘅時間裏面已經完成晒由開單到入帳到由安排呢個部分㗎啦。book 車又好 ，book 堂又好啦。咁個 case 好似要 send 咗3個俾你咁時候咧，咁我其實只需要個動作將佢 forward，send 翻去嗰個 AI 秘書嗰度，就咁 send 俾佢得㗎啦。咁佢自己識 analyse 翻究竟係做啲乜嘢，咁佢已經咧幫你咧好聰明地咧去填翻啲日期，喺屋企去機場，之後咧就13、15號啦，去邊度咁樣已經寫晒俾你㗎啦。如果你覺得又要修改咧，你可以 copy 低落嚟，之後咧改翻啲時間啊等等嘅嘢。咁我就 send 翻俾佢。咁其實咧，佢已經大概已經攞到你呢啲要填寫嘅一啲嘅相關資料咧。佢直接咧就會 fit 咗落個 system 裏面咧，就幫你 create 咗咁多張嘅唔同嘅 job order。AI 嗰度會自己 send 咗一個 PDF 嘅格式俾你。咁佢啲單咧已經自動幫你開咗入去㗎啦。時間啊、範圍啊、相關嘅價錢啊，都會喺晒呢個嘅 PDF 嘅格式裏面。咁你可以直接咧就將佢 forward 翻俾你哋嘅客戶就 OK 㗎。如果你依張 order 想俾嗰個同事做，你可以指俾可能我俾 worker 咁樣，咁佢就會依一張單俾佢啦。如果你話唔係，我係全部都係想俾邊個同事做咧，咁我就寫 worker 咁樣，send 過去咯。所有嘅 order 咧就會全部已經委派咗呢個人士啦。咁佢話俾你聽已經成功咗，服務嘅人係邊個啦咁樣。咁咧就喺個後台裏面啦，頭先就做咗5條咁樣嘅信息啦，咁就會睇得到咧 database 咧已經入晒落個 system 裏面㗎啦。咁啊大概嘅時間啊、地方去邊度啊、聯絡同事係邊個啊，甚至電話都會可以出現嘅。咁呢啲相關嘅資料都會喺度啦。究竟俾咗錢未？如果同事做咗之後咧，咁就會出現咗個簽到嘅一個時間啦，就確認咗喺度完成咗㗎啦。咁同樣地啦，我哋喺個 calendar 上面啦，都會睇到一個嘅預約時間喺度嘅。成個過程咧都會喺嗰個嘅 WhatsApp 啦，同埋個後台裏面對接咗啦。咁除此之外咧，咁我哋仲有一個嘅 WhatsApp 嘅信息通訊嘅功能啦。咁我哋會提供埋一個好似 WhatsApp 嘅界面俾你哋。咁你可以睇翻晒所有跟單嘅一啲嘅記錄啊，可以喺個頁面度全部做晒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